今晚我係嚟咗華強北站茂業天地8樓食一間叫小菜園嘅新徽菜。咁大家搭地鐵咧喺華強北站 B 出口一出嚟，咁就其實係行1分鐘，對面呢度就係茂業天地啦。今晚嚟咗華強北嘅茂業天地嘅小菜園，呢間嘢係食新徽菜嘅。咁我嚟咗食，因為之前都嚟食過㗎，嗰陣時冇拍過視頻。但係呢間嘢質素幾好啊，服務又一流。咁我就特登打的士過嚟啦。咁呢個呢係佢鎮店之寶啊，係呢個發烤魚啊，呢隻魚。咁啊嗌咗一份，佢係128蚊啊呢條。咁啊試下啦。咁另外佢嗰啲小餸呢都好多選擇嘅。咁我就嗌咗6個餸，陣間影啲餸俾大家睇。咁佢呢度呢嗰個經理啊都食到熟晒啦，同我哋打晒招呼啦，認得我哋啦。咁我哋就坐呢個位置，佢有出邊係啦，佢有出邊嘅位置啦，有裏邊嘅位置。咁我哋今日揀出邊啊，因為坐得舒服啲。佢有前菜都有啲水果，有金啊同埋龍眼俾我哋食，服務真係好好啊呢間。呢個就係後加嘅湯，呢個係咩湯嚟㗎？排骨湯係咪啊？亞餐排骨湯啊！呢個係最後一份啊！咁啊經理叫我哋點埋佢，咁就試下啦。呢個亞餐排骨湯，咁後尾咧佢就加咗一包係呢啲米啊，脆米落去啊，徽州炒米加落去就脆卜卜咁樣咯。咁啊幾正喎，加落去。呢個就係佢鎮店之寶，話係呢個發酵嘅魚啊，徽州臭缺魚啊。呢個咧就係香鍋雲豆絲，呢個幾爽口㗎。呢個就係小炒香乾啊，啲炒嗰啲咧豆腐乾嗰啲啊，就係炒土豆絲啦，我必點㗎。唔知得佢哋大陸炒嗰啲土豆絲咧零舍好食。呢個咧就係木耳炒山藥啦，呢個都好爽脆，好好食。呢個咧就係香鍋脆筍絲啊，呢個就係我媽最愛嘅必點，好好味。食咗7個餸1個飯，埋單320蚊。咁我係佢會員，有張 coupon 就減30蚊，咁就成為290蚊埋單。如果鍾意呢段片嘅朋友，請幫忙分享、讚好、訂閱，多謝晒。